好新鮮嘅，但係好容易變質。好似我對你嘅愛咁。原來我哋嘅節目就係呢個。我就喺上網度見到一個新型人類標籤分類法啦，就係講超市分類嘅。例如生鮮區，你知唔知點解啊？即係佢聲嘅。生鮮區係講緊個海王海後型人格，好新鮮嘅，但係好容易變質。好似我對你嘅愛咁。好嬲啊！講耐走咯，都係。原來我哋嘅節目就係呢個。跟住咧，仲有一種叫零食區人格，係開心但係冇營養嘅，意思係可能冇情緒價值，或者係你成長唔到，或者甚至會令到你變得唔健康。仲有一種叫做日用品區喎，冇乜用嘅，但係離唔開嘅。仲有冷凍區人格，即係點啊？要解凍先至可以 friend 嘅。哦，你係，同埋你解凍嘅時期都唔短咯。收銀台人格呢個好有趣，好豬幫佢埋單。我中意。收銀區人格其實係屬於關係終結者嘅一種。好快開始又好快結束。進口商品區人格，來佬嘢點解你覺得？貴啲。冇錯啦，貴啲，但係唔一定係最好嘅。睇完呢期可以話俾我聽，你哋係咩人格？好想有一個來佬貨人格，歡迎來佬貨人格留言。